今日牛醫生與狗護士嘅節目都係牛醫生喺度做翻錄音啊！咁咧今日阿牛醫生話想即係探討下，同我哋又講下，亦都係叫我哋提醒一下大陸而家大陸嘅民生係點樣。喂，你講下你大陸嘅認識幾多啊？我話俾你聽。好啦，好翻喎。阿玉咧就成日叫我過去。佢都唔過去啫。屌你啦，過去！屌你！佢都係揾你攞錢。切撚埋你啊！佢都係揾你攞錢玩嘅啫。屌你老味，個袋都切撚埋你啊！你過去。阿玉做咩咧而家？唔知喎，佢而家好似做嗰啲乜撚嘢話話你翻到去最緊要咧就做咩啊？唔好俾人埋身。屌點唔好俾人埋身啫？有人行埋你咪行開。哦，嗰啲啊。即係咪實會？唔係，我覺得最恐怖係咩咧？大陸一過深圳最撚多嗰啲蒙古仔啊！咪嗰啲一來咪就好多嘅，你係賊嘅咧就好多嘅。啊！但係好多香港人同你一樣咁，最多香港人啲孭住個背囊周圍走。咪俾人割撚開晒咯！所以個背囊唔好孭後面咯。孭前邊，屌你孭前邊好易撲鳩，話俾你聽嗰陣時。嗰次我唔係啊，搭車嗰陣時咪孭前面咯。嗰次我上去大陸啊，屌你個背囊裏邊啊！冇辦法㗎，你成日翻上去你唔攞背囊攞孭唔到啲嘢嘅。個背囊後邊咪有格拉鏈嘅。一定會同佢鬧。我塞咗幾包紙巾都偷。佢有心偷你咩都試嘅啫。屌你攞咩錢你先偷啊！你老母紙巾你都偷。我都好驚，隻錢唔係問題，最驚冇證件就咁諗啊。唔係證件啊，永遠擺個袋度。上面啲公安就係賊，賊就係公安。你點撚樣去防？呢句説話邊個講㗎？我估啫。唔係啲公安係真係賊，賊係真係公安。屌你老味，你信嗰啲公安死。周圍都係賊，不過咧就。但係好得意嘅，佢哋內地人咧習慣咗上面，佢係唔覺得呢啲係乜嘢嘅。你聽我講牛醫生，話説咧有一單嘢咧就我啲同事賴嘢，嗰單嘢咧就係佢哋去叫雞，咁叫完雞之後咧就好似你叫雞冇辦法，呢班水魚嚟㗎。唔係就咁嘅，嗰單嘢就唔係俾人家，咁咧話説去雞竇嗰度咧就有個銀包喺張梳化度，咁咧嗰兩個同事就話：喂，有個銀包喺度喎，咁另外一個同事 A 君就冇撚理佢啦，屌你老母走啦，咁樣 B 君同 A 君就走啦喎，咁走撚完之後咧，佢就去食飯，係入邊啲茶餐廳，咁突然間個麻甩佬咧就帶住幾個好高大嘅麻甩佬指撚住佢哋，係呢兩個啦，咁做咩啊？兩個人即刻俾人捉撚咗啦。做咩咧？咁捉撚咗上架車，嗰個公安車就話佢哋偷銀包，咁咧就連埋隻雞都捉撚埋，咁咧就話咁嗰個人啊即刻爆咯，即係老屈㗎咯喎。唔係個 A 君啊即刻爆咯，喂唔係喎，頭先我見到個銀包仲喺張梳化度㗎，咁個公安已經問㗎，你見到喺張梳化度，你做乜唔執起佢俾翻人哋啊？佢話我見到啫，咁我鬼知啊，我驚有即係騙局啊諸如此類啊嘛。喂，等一陣啊，喂唔好聽住，你講唔使理，我識電話。咁咧。佢話我鬼知呢啲係咪騙局啊？有呢有路啊！佢話我繼續啦，識咗啦。係啊，佢話咁你即係見過個銀包啦。咁啊 A 君就話係啊，我見過。阿 B 君就話係我見過個銀包。咁但係兩個捉翻公安局咁樣樣。咁佢話你做乜上嗰度？咁嗰個 A 君就即係問得好清澈啊，問好細緻。朋友 B 君咧就話揾叫雞啊！佢唔係喎，個麻甩佬話去叫雞喎，個大陸人話你唔叫雞啊，點會去嗰度啊？咁你揾乜撚嘢朋友啊？咁啊，嗰個同事咧，嗰兩個同事就係話當時見嗰個公安，跟住佢講翻出嚟啦。個樣咧就非常之正氣啊，咁所以咧就相信個公安。屌你老母，你話佢正氣？到尾大家心裏知做乜嘢啊？咁其實想個故事係想做乜嘅先？最尾唔係俾人屈錢咯。喂，嗰個係咪公安嚟㗎？嗰個公安係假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佢一定係㗎，假㗎，架車都係假㗎，一定係㗎，話俾你聽，成套都係戲嚟啊！我話俾你聽，話俾你聽，你遇着呢啲位，你反抗就係死，佢一定會身邊揾到。啱啊！你唔撚反抗嘅又係死。我話俾你聽，原來咧，因為我問翻啲內地人啊，佢如果你走咧喺邊度走咧，佢捉你之前你應該走，即係喺間茶餐廳裏邊發爛渣就唔行。唔跟佢行啊，因為冇公安制服啊嘛，佢便衣嚟㗎，佢話便衣公安，佢話你唔好跟佢走。你如果唔跟佢走，佢份佢揾多幾個人過嚟嘅。你叫佢揾啲有制服嘅過嚟。係嘛？係啊，你叫佢你有制服我跟你走。係。你冇制服我唔跟你走。即係我哋都想探討下呢樣嘢，有陣時試過。咪大陸乜撚都假。我上一集講過啦，就話嗰啲假的士啦，即係嗌我哋上車啦。咁試過你哋有啲識嘅朋友就係4條友啦，佢哋通常上車佢哋唔係一個人㗎嘛，有2個人㗎嘛，呢個揸車一個夾你㗎嘛。咁佢就問啦，話喂有乜有車坐嘛？跟住即係我哋有個朋友識嘅就指撚住佢，我屌你老母，我係唔撚上車，狂撚屌撚到佢咧，即係走咯，屌撚咗佢走，即係呢啲一定要點解？啱啊，指撚住佢嚟屌。我成日都唔明啊，點解我哋會對啲人咁？但係而家我終於明。
即係對撚住呢啲人。你諗下嗰啲騙徒嚟啊！屌你！走咗之後佢走撚埋嚟，佢會掠你㗎。咁你第一時間嚟屌鳩佢，屌撚到佢走，你一定要屌撚到佢走啦。即係我要同啲網友講，你哋唔好覺得好核突或者覺得乜，總之你喺上面一定要惡。啱啊！嗱，你惡嘅意思唔係話立俾佢打人嗰啲，你總之有人埋你身，你唔中意，你就一定要表明你嘅唔中意，嗌佢行開。啱啊！真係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哋會係咁黐撚住你，同埋然之後搞你啊，或者係好麻煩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有一次我同發明家上大陸咧坐的士喎，話説咧就的士由廣州就去由廣州落深圳嗰單嘢，咁咧佢哋話咧嗱，發明家話俾我聽，原來係真係唔得嘅。佢話咧，原來咧廣州咧有啲車咧就可以直落深圳，有啲係唔得嘅。點解一早話俾你聽唔得先？點解要去到半？係啦。點解？咁話説咧，我哋咧夜晚上車，咁咧上到車之後咧就上撚到一半，行到高速，佢就話唔得。去撚到高速之後就話唔得，咁咧就準備停低嘅車。佢諗住做咩先？停低嘅車叫我哋轉車，就話我邊度地方轉啊？前邊咧就有自己，佢話嗱，我去到前邊就有前邊啲朋友喺度，就有架的士，你上嗰架得。阿發明家叻啊！佢攞個袋係咁拍個撚樣個頭，我屌你個老母，屌你個老母，屌你個老母，係咁屌，係咁屌。唔係嗱，我話你聽。佢咁樣講係有個道理，但係問題你點解唔一早講定先？大陸咧係咁撚樣㗎，佢要俾多啲錢啊嘛，因為你上第二架車，你之後俾 double 啊嘛。但係問題而家唔係錢唔錢問題，喺呢個位我唔會相信你，我點解知會唔會攞我命先？啱啊，咁啊發明家即係或者你車撚埋佢幾條友出嚟夾咧？咁佢係咁拍佢個頭，屌你老母，我屌你個老母，咁之後咧就狂屌佢，又攞個袋係咁喺後尾枕度剝實佢，咁咧哇我都驚喎，因為屌你未驚過啊嘛，係啊，咁啊發明家就唔好撚落車。上次我咧就俾人哋夾撚咗50蚊啦，咁人哋都話算好彩，你50蚊買個教訓，啱真係你唔撚知㗎，所以我話俾你，下次再遇到呢啲咩，我直情屌鳩佢嘅，狂屌啦，狂屌㗎，我試過有一次喺羅湖火車站，即係翻香港。行咁樣一班人，即係一班人行啦，其中一個女人走埋嚟，先生咁樣喎，即係走埋嚟，我淨一句唔該行撚咗去，睬咁光。睬佢都戇鳩啦，屌你！點解我哋人大咗會咁保護自己？究竟咪成日俾人呃得多啊？你遇得騙徒遇得多啊嘛，屌嘥撚氣啦，好似同埋咧喺上面大陸咧好多嗰啲㗎，譬如有陣時會走啲僆仔買花走撚埋嚟啊，又問你嗰啲咧，你原來好多啲大人企撚咗喺側邊。啱啊，你唔俾佢咪衝埋嚟中鳩你咯。你俾都係死㗎，搶鳩你㗎，所以呢啲位好小心啊要。大陸你做好心啊死撚得啦話俾你聽。同埋有冇聽過易拉罐呢單嘢？易拉罐呢單嘢屌你老味講過啦多次係咪啊？我唔知之前冇但有冇講有冇聽過啊？喺架車度唔係你講。話説你細佬咧就一次坐公車，咁有個女人咧就以前大陸好興一隻易拉罐，一拉咗就中獎嘅。咁一個女仔大聲又叫我中咗獎啊！咁跟住咧嗱呢樣都唔啱。啲人成日屌你老母啦咁有一個人就走出嚟，喂我咧就有一張卡，呢張卡提款卡攞到錢嘅，我而家同你買咗佢幾多萬蚊。咁呢個都唔搞笑，最搞笑就係第二個人又走出嚟，喂我又有，不如我同你買咗，我出高價啲。跟住咧你細佬覺得仆佢個街全部賊嚟嘅。啱啊，屌你啲位。跟住個女嗱，咁問題點樣賺到錢咧？個女仔就會即刻問佢身邊有個即係真係嗰啲無辜嘅人啦。喂，佢哋都話咁喎，但我唔信得過佢哋喎，不如你要唔要啊？我賣俾你平啲啊！即係呢啲仆街咧。屌你老味，咪等於嗰啲喇叭黨，你撞個喇叭黨。撞過喇叭黨，我以前咧試過有一次我喺威爾斯醫院，咁話説嗰陣時我公離死，咁我就喺揸架車牌喺路邊度等，咁突然間有貨 van 走過嚟，喂哥仔，我哋有一套喇叭，嗱廠就攞出嚟唔要，諗住算數益俾你送俾你，佢就有送俾你嘅喎，兩條友，一條友話送俾你，另一條話。喂唔好啦，係咁意你袋咗幾多錢？係咁意都俾少少錢啦，係咪？跟住我袋得200蚊嗰時，我話我唔好意思，我冇錢喎。你去撳啦咁樣，我話咁你又話送俾我，跟住算啦，唔好講啦，算啦送俾佢啦。我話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要。你唔撚係嘛？跟住另一條友話你少少錢都唔撚帶出嚟，點樣出嚟傾嘢啊？咁樣話我對唔住，我冇錢，我咁講，咁我當對唔住，我個車塞唔入啊吹啊！咩一邊講一邊屌你咯。話説咧，有一次做喇叭黨係點咧？我不如你係咪要啊？我真係抬一個喇叭走㗎啦！嗰次咧就係同仆街臭街做冷氣學師仔嗰陣時啊，咁咧撞到喇叭黨，我哋咧就揸住開你嗰啲電單車仔，咁咧前面嗰個人搬緊喇叭喎，咁佢就喂。阿哥仔，我哋有啲喇叭唔要啊，就好似你咁啦。你個樣好撚戇鳩咩？咁咧佢就係又係咁樣問我哋攞錢，我哋冇喎。佢話：哇，你冇你點翻工㗎？諸如此類嗰啲。咁我個師兄就醒啦，攞架電單車開行，
就準備撞埋去，嗰個撚樣之後睇，喂喂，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咁樣，之後我哋咪狂屌佢咯，我屌你個老母，屌你個老母，屌你個老母，狂屌！我哋嗰時點解仲係咁年輕？因為其實戇鳩啊嘛，但係你哋嗰啲師兄知撚咗乜嘢事咁咪屌鳩佢。屌彩佢都戇鳩啦，咁撚爽！我就想問下你啦，如果呢個情況報警有冇用啊？報佢老母，佢又未呃你錢。係啊，你有冇係佢出你唔漲啊？你直頭遇到呢啲，你淨係講幾句説話得㗎，屌你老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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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屌你老母，即係總之你反覆屌佢老母。你屌撚到佢發撚慌未？有咩事喐手腳咪即係報警咯？喐手腳打佢老母喺幾齊走啦！屌你！即係我哋啲網友有冇見過呢啲咁嘅嘢？尖沙咀啲跑撚刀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塊毛巾啊，佢點撚樣嘅咧？揾幾條靚妹啊！